頭先我哋咧就係喺呢一度咧研究呢一個鏡頭點樣可以咧坐得最靚，打走嗰啲女人真係咁啊！可驚日都驚喎，跟住又驚個肚腩喎。我而家都會好對住個鏡頭咧，即係每一下你都會咁啊，最緊係我哋呢啲包包面咧，即係你打側望我睇到73，所以你見我哋嘅角度係斜嘅。每一個靚女會唔會有自己嘅完美角度啦？我身邊嘅呢一個靚女咯，平時我叫你 Miss 咁都係嘅。你話 Miss 係啦，靚 Miss 即係由我識你到而家，你都係勁貪靚，勁貪靚。你今日咧就拎住一個超正嘅咖啡嚟到啦，咁我就咧就話，喂，我回饋翻你，就請你飲我哋呢一個 PQQ 嘅少女人，係嘛？好似女嘅食，好似女頭。嗱，你知唔知識得欣賞靚嘢嘅人，佢初唔係會問你呢個咩嚟㗎，而係話個色好靚喎。咁嘅啦，視像觸覺嚟㗎。其實女人男人都一樣嘅，視覺動物望望佢嗰個成嘅嘢，咁就係即係一睇呢個色你就會知道，一定係同貪靚有關係。請你而家搖下佢，然之後試一下。你今晚會有咩節目？我見你着到咁靚，我今晚要食食早餐。因為咧，我哋呢一個少女人咧，我已經好 work，佢會有嗰種咕嚕咕嚕，你會 feel 到個腸喺度蠕動嘅感覺。你哋試下，佢會有石榴啦。係咪今晚食咩都得？今晚食咩都得㗎啦，又可以排毒，又可以美肌，靚晒，係啦，答謝你嘅靚咖啡。係，我哋 cheers 埋。